今日分享呢間屋咧，業主一口價降咗11萬嘅。咁佢係126平方嘅一個4房改3房戶型喎。首先我哋嚟睇翻呢套房最吸引力嘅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佢贈送咗一個6米長嘅一個大陽台咧，而且仲係一個東南向嘅，望翻出去咧係完全冇遮擋啦。睇翻別墅景、河景、遠景嘅話咧，仲睇到我哋嘅高爾夫球場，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咧，業主咧依家係做咗個無主燈設計啦，加上咧大廳亦都係送咗台3匹嘅一個美的空調啦，全屋係做咗定制嘅。咁我哋首先入嚟睇睇呢邊哦。咁我哋飯廳位咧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啦，連通旁邊嘅話咧，我哋亦都係留咗個大廚房喺呢邊嘅。依家嘅大廚房亦都係呢一邊嘅一個裝修標準啦，全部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連通咗呢間房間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放咗張賭台，同埋有一面牆嘅一個收納櫃喺度，非常之實用啦。咁我睇翻啦，休息區方面係3間房間、2間衛生間嘅，每間房間亦都定製咗衣櫃喺呢邊。有2間房嘅話咧係放咗床喺度喎。後期嘅話咧，簡單收拾下，亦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咁主人房方面目測嘅話咧，亦都有25平方，非常之大氣，床同埋衣櫃都準備好晒啦，而且景觀係完全冇遮擋，非常之靚仔嘅。而家業主嘅誠意係非常之足嘅，一口價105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大3房啦，而且咧係大陽台，完全冇遮擋嘅。如果你想睇呢套房嘅話咧，評論區度聯繫我過嚟，即刻睇呢套房就 OK 啦。